Hello，大家好啊，又係我敗家。咁今日嘅主題呢，就係 unboxing 呢個 Cry Baby 嘅，實在太得意啦，所以都沉淪咗佢啊。咁其實呢，之前有抽過 Cry Baby 嘅一啲掛件公仔喺後邊，咁就係佢哋啦。咁都係好得意嘅個造型。咁我都唔係咁捨得拎佢出街嘅，其實因為真係好得意。咁之前都講過啦，咁有一組咧就係我抽咗一隻嘅啫，就係個飛天小女俠嗰個咁樣，係咪叫咁？我都唔係咁知。咁我抽到一隻啦，就抽咗隻特別版喎。抽咗唯一一隻就抽到特別版，咁所以咧我就好想買埋佢其餘嗰啲，因為其他嗰啲我都好中意嘅。咁我就如是者，我就去揾啦。咁其實原來都斷咗貨。咁跟住琴日好彩咁樣咧，喺其中一間 PopMart Store 咧就有現貨，咁有整箱，咁梗係唔會放過去啦。咁我就買咗啦，就係呢一箱。咁佢 total 佢所有個 character 都好得意啊，所以咁陣間會拆嘅。咁與此同時咧，呢一個咧都翻咗貨喎，琴日又係咁，所以咧我都買咗一盒原盒。咁今日諗住同大家一齊拆，睇下會唔會中到隱藏版啦。呢個我係完全冇嘅。咁我哋拆咗呢個先。咁呢一個我哋轉頭先至拆佢。咁我擺出去擺埋一邊先。咁我哋就拆咗呢個先啦。呢個比較簡單啲。呢個好輕身啊。呢個係一個毛公仔掛件，定還是係點樣咧？我覺得好似係一個頭咁樣噶，其實咁，所以都覺得好得意啊！等我哋試下拆咗嚟睇下會唔會咁好彩又拆到呢個特別版啦。好，咁呢個咧原盒咧一盒咧就係有6隻嘅。咁我哋就隨機抽一隻嚟試下，睇下會係咩事。抽咗呢隻邊呢隻啦。咁好得意啊！佢個樣到，咁就有好似隻小飛象咁樣咯。呢隻係隻 Bunny 嚟㗎。咁睇下會唔會即係特別版啊？即係特別版，唔係特別版，成日講特別版。個隱藏版就係呢一個戴皇冠嘅女王咁嘅樣。咁我而家就拆一隻，睇下會係什麼？係我用咗好危險嘅方法，咁好似將佢解開佢。哇！呢個佢〜後邊都整到佢咁樣，我哋睇下係咩先出嚟。哇！呢個係我咁多隻裏邊最中意、最想要噶，咁都係會拆嘅，因為呢個我好中意佢。哎呀，好得意啊！哎，好得意啊！呢一隻真係，哇，好 mini 啊，好靚喎！呢一個。咁好啦，呢個我會開晒箱啦，咁就用最快個方法啦，嚟加速咗大家呢個 video 嘅時間啦。咁就暴力啲拆佢啦。呢個哦，好靚喎！呢個係綠色。不過咧，呢個原來裏邊係唔知點解冇嗰個防潮珠喎，放漏咗，唔知點解冇。哇，好靚啊！呢隻綠色係我中意嘅綠色嘅。好，隨機又再抽多隻啦，睇下係咩嚟先。呢個呢個好靚啊！呢個都真係Cry Baby 一個泰國嘅 designer 嘅，見到張卡啦。哇，粉紅色，咦？而家暫時係拆咗3隻，都係唔同色。
哦，好靚啊！雖然我唔中意粉紅色，但係呢個 baby pink 都好靚。同埋我想講佢可以愛嚟抹 mon 嘅呢個位，其實原來係咁都好靚啦，擺咗都係粉紅色。都係啦，因為我唔中意粉紅色啦。咁冇意思，粉紅色真係要靠邊站少少嚇。好，跟住就再嚟呢個啦，再嚟擦多一個。咁呢個咧，哇！我睇到張卡啦，又係粉紅色啊 ，guys。咁呢個粉紅色就係佢個呢個係深啲噶，不過佢都好靚嘅，好得意，有隻蝴蝶咁樣擺住佢喺度先啦。佢唔知佢可能未必企得穩咯，不過OK 嘅，我覺得都。因為佢掛件嚟噶嘛，佢企唔穩都好正常啦，係咪先？佢又唔係愛嚟做即係擺喺度嘅，咁但係 so far 係 OK 嘅。喂，呢個揾唔到張卡喎，呢個好長嘅隻耳仔。哦，呢隻係應該，哦，呢個應該係呢一隻，係咯，做。咁應該呢個係呢一個。咁如無意外係應該一 set 都唔會有啲咩，因為其實成 set 都好靚，所以我都會買。哎呀，好靚呢個都藍綠色咁樣，幫咗佢到先啦。OK，last one 啦，會唔會係隱藏版呢？如果唔係隱藏版，佢就會係呢一隻，咁即係Eda One啦。咁猜佢啦嚇，究竟係咩？其實你問我咧，呢個開盒撕呢個標撕呢一個嘢嗰個感覺，其實你問我覺得我慣咗個底度開，其實個底都感覺都好好啊。一塞啊，係啦，咁呢 set 咧 finally 咧拆咗出嚟拆晒啦，咁就係冇特別版喺裏邊嘅，咁但係咧。唔緊要，因為個個都好靚啊，咁所以我覺得係 OK 嘅。好，跟住就到呢一盒啦。呢一盒咧，究竟係有啲咩嘅？有冇？哦，即係呢盒其實唔需要再有隱藏版咯，因為呢盒如果有隱藏版就大件事啦。因為呢盒我已經呢個 collection 我已經有收穫到一隻。呢隻隱藏版噶啦，我已經有隻隱藏版噶啦，係呢一盒嘅，擺喺呢度後邊先啊。咁如果呢一盒裏邊有隱藏版嘅話，即係我就真係仲大件事喎。好似第一次覺得唔好有隱藏版出現，係一個開心之處咁樣。所以唔知啊，因為其實冇價。原盒買都係個 sales 姐姐俾我嘅啫，所以其實睇下好唔好彩咯。因為其實隻我都好中意，其實好奇怪㗎，我好中意呢一隻。咁我最開頭想抽嘅就係抽呢一隻嘅，都係。咁而家就我哋一齊嚟睇下，咦？呢度仲有一個原來。咁睇下我哋會抽到啲咩啦？咁應該唔會咁好彩，又再抽到呢個隱藏版啩？其實抽到隱藏版喺我呢個 moment 嚟講，對我嚟講唔係一個好彩，好冇？係又係真係 cry baby 嘅 OK， 真係 cry 啦咁樣，擺埋一邊先。咁我哋抽第一隻，咁。好啦，面頭開啦。其實我都係嗰句啦，我好想開個底，但係開個底真係比較花時，咁就要大家好似同我一齊去花時咁樣，嘥時間咁樣。好啦，我試下我開呢個，咁開咗，哇！呢個唔易開喎，我 even 開咗佢嗰個，佢黐得好實啊！呢一個。你睇下，佢黐得好實咯，佢唔係輕易可以開到喎，開就成個爛咯，爛晒個盒，一塞。呢個係
係我當日想買，跟住然之後中唔到嗰隻兔仔啊！咁我當日其實好想買呢一個中嗰隻兔仔，咁我剪翻好個袋先，因為我可能會要陣間擺翻落個袋度呢一 set，因為我個展示櫃都係之前講啦，full晒。哦，好靚啊！呢隻係隻毛茸茸嘅兔仔啊！呢個就係我之前反而係最想抽到嗰隻啊！第一隻就抽中啦，但係我上次係抽到個特別版，入得好開心嘅。咁而家可以開第二盒睇下先。其實開盲盒真係好開心，但係就會不斷咁樣沉淪落去啲公仔。不過唔係嘅，我而家暫時好彩地都係買呢兩個公仔，佢冇再出啲咩新嘅 character 出嚟啦，就好啲。塞，哇，好搞笑喎！連續兩隻咧都係嗰個系列嘅喎，頭先嗰隻係藍色嘅兔仔，今次呢個係一個綠色嘅，哇，好靚喎！其實呢個都真係啊，呢個好值得去買嘅，帶大家真係。跟住呢個哇比較輕嘅呢一個，我話佢先，呢個比較輕嘅。真係冇 idea 喎！呢個咁輕嘅會係咩咧？唔通係我想要嘅呢一個，好似嗰個博士咁樣嘅樣嘅咁啊？睇下咯，睇下會係咩咯嚇？係咪博士？係咪阿博士出嚟？呢個啊，我想講咧，阿 Cry Baby 咧嗰啲嘢咧好靚㗎，鬼死靚㗎，佢做得。佢張卡咧又閃靈靈咁樣嘅喎，你睇下，哇！真係〜哇，真係啊！嗱，我想講咧，阿博士咧就會係比較輕身啦，同埋咧佢係熬嘅時候咧會有沙沙聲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佢有個道具啊，佢有個電話道具啊，咁所以佢插佢會有沙沙聲咁樣嘅情況啊，所以大家如果都想要呢一隻嘅話咧，就可以循住呢個方向去行啦。不過都係嗰句啦，如果你想避開呢隻咧，咁又係啦。如果你見到佢沙沙聲嘅，有啲道具聲咁樣，就即係應該係呢一隻㗎。咁個人喜好啦嚇，我個人就好中意呢一隻嘅。咁都係嗰句啦，奇怪嘅嘢我就會中意。咁所以唔係人人都喜嘅，明嘅。咁係咯，中意嘅就可以循住呢個方向去搜尋，去熬下呢一隻啊。咁呢一隻咧，聽下啲聲，呢個咧左右都係好沙沙聲，又比較輕。我估似係呢一個女仔啊，其實唔知啊，其實因為個感覺似咯。但係唔係咧？而家插俾大家睇，睇下係唔係？會一三哦，唔係，我真係我都唔係咁識錯，我睇嚟，所以好彩我冇我當其時買到嗰個，我都係隨手揾咗隻就算啦。即係哎呀，好靚啊，去瞓覺咁樣嘅阿妹妹，哇，好靚啊呢個！呢個好靚嘅，呢個都係。咁跟住咧，繼續啦，我哋唔好俾佢停啊！我記得第一條片我拍咗半個鐘有多，咁我唔知大家睇完會唔會覺得好沉悶太耐啊？12盒都係拆咗，咁我諗睇下之後會唔會快少少，冇咁好似佢會唔會好悶啊咁樣？呢個就係咧，我後邊嗰個女仔嘅粉紅色版本啊。咁咧後邊呢一個咧係藍色版本咧，咁佢個公仔咧係大隻啲嘅，咁同埋裏邊係有啲珠珠喺裏邊嘅，你見唔見到？呢度有啲珠珠。咁而佢個朋友仔嗰隻兔仔粉藍色兔仔咧就係毛茸茸啲嘅。咁而家咧呢一個系列嗰啲咧就全部都係mini 啲嘅，全部都係比較。即係細版啲嘅，咁你見到啦，佢嗰隻公仔呢隻兔仔好得意啊，好似某牌子某個樂園嘅嗰隻
公仔咁。哦，呢個咪篤呢度，黐線。咁咧，而個公仔咧，呢個咧佢就唔係毛茸茸嘅，佢係反而呢一個佢係膠嘅，呢個係咁。佢就成個都冇毛茸茸，咁後邊嗰個毛茸茸嗰隻咧都係抽嘅，但係佢抽咧一盒咧原盒係3隻嘅啫。我抽咗一隻，我想要嘅粉藍色，我就抽中咗，所以我好開心。但因為點解咧？嗰個比較個價錢唔同啲，嗰隻比較貴啲，所以我就係抽咗一隻就算啦。咁就冇買原盒嘅。咁其實原盒都好靚，而家就好中意佢啦，變咗。咁而家我測緊預算呢個第5盒。唔係喎，第6盒嚟嘅咯喎，呢一個已經係哦，又係呢個女仔喎，佢呢個係刷緊牙，咁佢都有好多小道具，其實真係好靚，佢啲小道具都，就算係我想同大家講，中意抽 pop mark 嗰啲嘢係因為佢個 QC 同做工都so far OK 嘅。毛公仔另計下，因為 Cry Baby 就 OK 嘅，但係我覺得 Cry Baby 其實所有嘢都 OK， 反而可能唔知點解其他有時有啲反而可能未必咁好，我唔知係咪因為而家某一啲係比較多人買嘅 hit item 趕貨啊，定係點樣啊，而令到佢個 QC好似 Q 得唔係咁好，咁我覺得呢個係其中一個原因啦，可能咁，但係其他都 OK 啦，好得意啊！佢砌咗之後睇有張凳仔唔夠高佢擦，好靚啊！呢個 set 真係，所以好彩琴日仲有咋，因為我都琴日行咗3間，第3間 Pop Mart 先至有啫。lunch 我就專登去睇啦，咁同埋琴日 lunch 去睇都冇，跟住然之後收尾夜晚食飯行咗2間，第2間先至見到有啫。呢隻咩咧？哦，哇！呢個就係實驗室裏邊嗰個先生。咁呢個都好得意，呢個佢係好似做緊實驗咁樣嘅，所以我叫咗佢做實驗室先生。呢個實驗室嘅男人，活於實驗室嘅男人。其實我唔知佢叫咩，唔緊要。係，唔好意思，真係我就係咁樣亂嚟嘅，唔需要咁正經係咪？咁我將佢擺咗呢度。呢位先生，有個座嗰度。咁佢就係咯，好好啊！佢啲全部有個座喺度，擺喺度，擺喺博士隔離啊。呢個矮啲嘅喺前邊啦。好，跟住然之後到呢隻啦，坐下去先。好鬆散，好鬆散。而家仲有邊隻係咁鬆散咧？仲唔係佢？暫時呢兩個 character 嘅嘢都未拆到出嚟喎。點會係佢咧？又唔係佢咧？因為好佢 suppose 係高噶嘛，咁應該會戳嘅時候會比較頂個盒噶，但係佢唔係咯。咁所以我就覺得唔係佢。熱濕，哇！真係冇信我講啊！我戳佢嘅時候，佢係唔係咁頂嘅喎？但係佢點解會係咁樣嘅？接受唔到。不過唔緊要，盲盒啊嘛，唔一定係盲盒，即係盲抽啦，唔一定係中噶嘛。如果嘢都戳到自己想要嗰隻咁勁嘅話，哇！呢個真係不得了啦，係咪先？嗱，呢度好得意啊！呢個都佢每一隻都好靚。好，仲有4隻，而家究竟仲有呢4隻會係咩公仔咧？咁仲有4隻，而家未出現嘅咧，就係咧藍色呢個女仔啦，然之後綠色呢2個係未出過嘅，仲有咧粉紅色呢隻兔兔都未出現過，咁就係呢幾個。應該冇隱藏版嘅喺裏邊嘅，因為我記得隱藏版個手感係好重噶，
咁而家 so far 呢度呢啲都唔係好重，同埋戳得到嘅，所以應該今次係冇隱藏版。咁呢一 set 我應該係可以齊晒啦，竟然連埋隱藏版都。咁同埋佢呢一個咧，佢係得一隻隱藏版144/1，144嘅隱藏版，就唔係2隻嘅隱藏版，即係得一隻隱藏嘅啫。咁所以我係可以齊咗一套嘅，好開心。係啦，呢個女仔好得意啊！呢個好似我今日嘅狀態啊，瞓唔醒，係好眼瞓今日都好得意啊！呢個同埋係好當凍凍地嘅時候披住嗰張被嗰個感覺 ，so good， 好 relax。好，到呢個我估係呢隻兔仔，估啊，係唔好意思，真係估啊用，真係唔係咁知佢係咩嚇。開始亂嚟啦，求其亂咁。求其拆爛個盒，所以其實我中意喺後解開佢，好似好啲啊！1、2、3，兔仔啊，真係兔仔啊，係啊，好靚啊！佢呢一 set 真係咁啊，兔仔啦，係啦，毛茸茸噶，逢係呢個兔仔呢一個咁嘅裝束都係毛茸茸，冇遮住後邊嗰個好似笠咗條底褲喺個頭度咁樣，個底褲頭咁樣，好搞笑。而家仲剩翻2隻，即係話咧，一係呢一隻今次，一係咧就係呢隻，即係呢2隻。咁我估咧，而家我戳緊呢一隻咧，似係呢隻嘅，呢一隻似係呢一隻似係呢一隻，呢隻。似係呢一隻，睇下中唔中。嗱，其實我都出名湊手嘅，咁希望阿 Cry Baby 可以改寫我呢個命運啊！1、2、3 ，sorry， 係改寫唔到嘅，個命運係改寫唔到嘅。但係其實佢哋個重量係差唔多噶，我想講。真係，唉，好難估啊！天啊，佢哋個重量真係差唔多㗎咋，信我。而家都冇得磅㗎啦，係咪？呢個就係我有一隻大版嗰隻，佢係呢個係小朋友版啊。咁小朋友版細版係啊，呢個好得意啊！呢個你睇下呢個係咪啊？呢個擺呢邊先啊。呢個好得意啊！呢個，最尾一隻就係會係呢一隻嬲嬲豬嘅綠色嬲嬲豬，咁唔會有唔係啦，大佬，因為都係正如我頭先所講啦，我上次抽到呢一隻嘅時候，佢係比較重身嘅，係啦，有沓錢咁樣嘅，咁所以呢一個今次應該就佢比較輕身。係啦，佢比較輕身嘅，咁所以同埋佢其他喐晒㗎，咁應該呢個就係呢一隻啦，因為我都好中意佢，咁我就可以齊咗呢一套啦，係咪？好，1、2、3，耶！今次好好啊，好完美啊呢一套，因為我第一套。係可以抽晒有隱藏版啦，又齊咗一套嘅。而家係唯一一套，因為後邊情人節呢個 Cry Baby 咧，我係有一個小隱藏，咁大隱藏我係冇抽到嘅。咁大隱藏冇抽到唔緊要，因為嗰隻大隱藏我見到都唔係咁靚。但係即係雖然係啦，唔可以 compare 到。唔知點解呢個係會有呢個嘅，包住佢喎。係咪因為佢本身已經係傷咗個頭啊？佢傷咗個頭，所以更加要有protect佢，所以要揾嘢包住佢咧。好搞笑啊！呢個阿妹妹好得意啊！呢個真係。咁呢個就係呢度嘅。咁今次咧就可以抽齊晒佢一套啦，隱藏版啦，同埋佢所有正常嘅。咁係即係唯一一套啊！
所以好開心啊！咁睇下，咁每一張卡都好靚，其實真係。咁我覺得如果大家有興趣入手嘅話咧，都可以去 Pop Mart 睇下嘅。咁琴日我呢兩套咧喺奧海城嗰間 Pop Mart 買嘅，唔係話俾大家聽啦，因為可能唔知係咪嗰度比較唔方便咧，所以啲嘢都比較齊啊，啲貨度。咁所以我呢兩套都喺奧海城嗰間 Pop Mart 度買到嘅。咁因為喺旺角 Pop Mart 係乜都冇啊，太方便啦可能。咁所以我就行咗過去喺旺角嗰度行咗過去奧海城，咁所以就買咗呢兩套翻嚟啦，可以。咁其餘嗰啲琴日 APM 嗰間 Pop Mart 都唔齊嘅，咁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嘅，可以去奧海城嗰間睇下。琴日所見呢，呢兩 set Cry Baby 咧都仲有少量嘅原盒喺度，原貨喺度嘅。咁其實我見旺角好多冇嗰啲奧海城都仲有貨嘅。咁大家有興趣可以再去睇下啦。咁今日到此為止啦，唔該晒，好，拜拜。